發啦！耶！耶！上次嗰間就真係好清淡。你估呢啲地方會唔會都好濃味咧？應該唔會咯，係嘛？應該唔會嘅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嘅，正唔正先？嘅。可以添㗎嚇，如果唔夠可以開聲，唔使怕醜。間房 O 唔 OK 啊？頭先你覺得講啱好咯，我瞓房嘅啱好喎。係嘛？我哋早晨啊，傑哥仔，係，你覺得點啊？喺度即係暫宿今次，沖涼幾爽咯。沖涼幾爽啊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咁啲職員好唔好啊？之前同我沖嘅。職員去沖，咁佢哋服務得你好唔好啊？問啦問啦何總都。問下和敦好啊？問和敦。要問和敦啊！我代言人啊！和敦你覺得點啊？喺度開唔開心啊？高人，我更開心係嘛？高人啦，沖涼哦，乾唔乾淨啊？沖得乾淨舒唔舒服？舒服，好啊，咁啊呢度啲冷氣夠唔夠啊？乾淨，咁又夠，嚇？咁計夠。夠係嘛？啊好啊！記得去暫宿體驗活動，耶！你都嚟參加暫宿體驗活動啊！姑媽有冇打俾你啊？琴晚冇啊，點解啊？因為佢好放心啊，應該。佢好放心啊！喂，好喎，恭喜你喎！我都以為佢會打俾我，跟住冇咯。結果冇打到係嘛？係。係咁啊！以後佢都俾你去暫宿啦係嘛？佢應該都係繼續。咁佢中唔中意啊？佢中唔中意你去暫宿啊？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，佢都可以唞下。